大家好，歡迎嚟到 Stand 起嚟講呢個節目啦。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 Jessica，我係 Hebe。Chloe 係啦。咁我哋呢個節目咧，主要咧就係由我 Understand TV 嘅角度去探討追星文化嘅所有嘅細節嘅嘢嘅。咁我哋今日咧第一集呢個 podcast 咧，我哋就想討論一下追星金錢觀呢件事啦。係啊，咁就想問下兩位先啦。首先就問下大家究竟追星嗰個程度去到邊一度咧？追星嘅程度，我覺得好佛系嘅啫喎，即係佢嚟到我咪追咯，但係我又唔會話使好多錢咯，即係咁你係追咩星啊？咁韓國嘅多咯，但係我又未試過飛去韓國睇咁誇張，我覺得使錢要適可而止，因為我要量入為出啊，冇咁多錢俾我使落去追星度。我自己追日本星嘅，咁我使錢嘅範圍都淨係限於睇 concert 嘅啫。咁然之後我睇 concert 咧，我係自己搶到，咁我就俾原價啦。咁搶唔到咧，我係唔會買黃牛飛嘅。即係兩位都係偏理性派嘅，係聽落係咪？係。咁我咧就係追 BTS 嘅，我都開宗明義咁講啦，我係 ARMY 嚟嘅。咁然之後咧，咁我咧就應該比你哋 wild 少少啦，喺追星呢件事上面，因為我真係會去韓國度睇啦，如果我買到嘅話。咁然之後同埋我都會買 album 啦，會買 merch 啦，會去到即係使錢咧喺呢件事上面使錢嘅人嚟嘅。咁所以咧就係咧，我哋咧就探討一下呢一個第一件事，就係你哋追星 budget 嘅大公開。咁首先就係講下你覺得你自己啦，接受到一個月可以使幾多錢喺追星呢件事上面咧？有演唱會嘅話可能3000蚊內，但係如果冇演唱會，即係 comeback 時期嘅，我諗500蚊到咯。但係3000蚊係連唔連買張飛先？連買啦，梗係連買張飛3000蚊。係啊，咁嗰個演唱會你預張飛可能2000零3000咁樣咯，跟住可能計埋買 merch 買一樣嘢咯。淨係會買一樣嘢？係啊，買咁多嘢冇乜用噶嘛，即係佢出嗰啲 merch 好多出埋啲咩貼紙啊嗰啲，即係買嚟都冇乜意思咯，所以就唔使買咁多，買一樣夠噶啦，即係代表我有去過呢個 concert，真係紀念自己有去到幾靚，我去咗，我就買啦。咁你會買咩 item？ 即係如果淨係可以買一樣嘢嘅話，通常買啲用得噶咯，即係衫啊，或者鎖匙扣咯，鎖匙扣都會買，公仔嗰啲。咁如果衫同鎖匙扣就可以揀一樣咧？我買衫。你會買衫？係啊，衫會有用啲咯，即係我可以着啊嘛。咁但係鎖匙扣都係攞嚟掛嘅啫，咁冇話好有必要。但係你真係會着嘅，因為有啲人買一件衫翻去就係收藏，係唔會着噶嘛。我會着噶，我會攞嚟襯衫咯，真係會着噶。係，咁就係即係日常出街都會着。Even 嗰件衫係淨係寫住可能嗰個 concert 嗰個名咁樣。咁但係嗰啲就有啲誇張咯，即係好似我又冇試過直接着件 concert 嘅衫出街，但係嗰啲即係咧 Seventeen 咧，即係我有買個 Seventeen 嘅牛仔褸啦，係牛仔褸係幾好襯噶咯，即係同埋呢個名唔係好大啦，所以我平時着出街。即係 subtle 一啲 fashion 少少，因為好多嗰啲咧 concert 嗰啲 T-shirt 就係寫晒 concert 每一個地方啊，嚇 concert 係啦，喺嗰邊一場邊一場嘅，咁嗰啲你會唔會買啊？咁好似好多人都買咯，但係我又冇買過嗰啲咯。因為我覺得唔會着到咯，我都覺得好難着得到嗰啲。你點睇啊？你會使幾多錢喺追星上面咧？我每一年我用唔到月計啦，因為我唔係每一個月去睇 concert 啦。咁但係你話我每一年會使幾多錢喺追星身上，我諗係 less than 5000蚊。咁其實係啊，因為你其實最主要嘅使費都係買嗰張飛嘅啫嘛。咁我買嗰張飛咁可能under 2000咁就已經埋咗單啫嘛，咁我又唔會特登走去買 merch 啊排隊啊又食，即係我完全唔買嘅。係啦，我完全唔買嘅。我有買過一次咧，就係YOASOBI 舊年嘅演唱會，咁佢就出同某一個啤酒嘅公司合作，咁佢就出咗個 YOASOBI 嘅啤酒啦，咁我就買咗嗰個啤酒，因為我淨係想儲嗰個罐，咁 which is我可以喺現場度飲埋嗰罐啤酒，跟住然之後攞住個空罐入去，咁對於我嚟講係有紀念價值咯。我純粹覺得嗰個罐好靚咯，咁所以我留低咗嗰個罐。但係其他時期我係冇買過 merch 噶，即係佢揀咗樣最難去到收藏嘅嘢，就覺得佢好有收藏嘅價值，然之後就決定咗要飲完之後，仲要攞翻個罐翻屋企，都唔會買一件本身就可以收藏得到嘅 merch 嘅。你係冇物欲定有物欲噶咁真係？咁你攞住個啤酒罐，但係個啤酒罐咪仲冇用過你本身嗰啲 merch？啱啊，即係嗰樣嘢除咗一個擺字就冇第二樣嘅意思啊。但係你覺得 OK？但係我比起啤酒罐，我更加之而唔會買啲咩鎖匙扣啊、
衫啊嗰啲。我覺得當年 YOASOBI 佢最有用實用嘅一個 merch 就只有係毛巾。咁但係嗰陣時我冇買到，你嗰條毛巾係做咩啊？嗰條毛巾係做咩啊？因為我有朋友同我一齊去嘅，咁佢哋就有買嗰條毛巾嘅，因為佢哋會做運動。會用㗎，會用㗎。嗰條毛巾唔係就係係啦，咁樣影完相，跟住就可以收翻慢㗎啦，會唔會咧？但係我朋友係有用到 YOASOBI 嗰條毛巾嘅，通常呢啲毛巾都會甩色，你即係感覺唔知佢最尾有冇甩色啦。師兄啊！有啲誇。呢個罐係完全係超脫咗我想象。但係韓星都好多有罐㗎，即係 Seventeen 喺日本都有出罐。但係通常會唔飲，即係成支原支收藏。會員淨係收藏個罐空罐。我翻去影嗰個罐俾你睇。啊好啊，你同我 K 翻落去條片嗰度。冇人會幫你 key 翻條片落去嘅，係咁樣咯。但係因為我自己咧，我係路買型嚟嘅。我係會即係見啱就會買，因為我本住一個心態就係，如果我今日唔買，我第時會後悔我冇買到，即係嗰樣嘢唔會再有噶嘛，即係唔會再出噶啦嘛，佢 concert 先有噶嘛。咁如果我而家呢一刻冇買到嘅話咧，我之後我一定會抌心口，點解我嗰陣時唔買？所以我就本住個心態就我睇啱就會買啦。即係如果我 concert 嘅 merch，例如我上次去睇J-Hope 嘅演唱會咁樣，我係買咗帽啦，買咗個 tote bag 啦，再買一件衫啦，跟住再買咗一個嗰個磁石啦，即係我大戶嚟噶。總之見啱我就會買噶，因為我就係一個好慘痛嘅經歷啦。嗰陣時佢哋嚟香港開演唱會啦 BTS， 跟住然之後咧，我係朝頭早6點已經去到亞博嗰度排隊買 merch， 跟住然之後，但係我去6點去到咧，前面已經有1000人啦，咁所以咧我最後都係買唔到我想買嘅嘢，咁所以我就心心念念記住咗嗰個我買唔到我想要買嘅嘢，我好後悔嘅嗰種感覺咧，所以我就係自此以後就係如果我有機會買嘅話，我一定會買咯，即係我就唔理究竟使幾多錢啦，因為咁嗰個當下嗰一刻。嗰個我買唔到會後悔嘅心情實在係太氣憤啦！但係呢一堆 merch 你有冇再攞個出嚟睇，或者有一個地方安置佢哋？定係佢完咗個 concert 翻到屋企劈埋一邊，冇再理過去？我多數都係會買衫嘅，我中意買衫呢個品項嘅，即係無論佢係jacket 啦、hoodie 啦，定係T-shirt 咧，我都有買過嘅。咁所以就呢啲嘢，就算我唔着出街，我都係喺屋企着嘅嘢咧，我就覺得都 OK 啦。咁起碼我每一次我着住嘅時候，我都會諗起嗰件事啊嘛。咁但係我係比較少買，但係多數人都會買嘅就係嗰啲演唱會先有嘅小卡trading cards。其實或者抽嗰啲係要抽嗰啲咧，我就比較少買嘅，因為我成日都抽唔到自己嘅本命，咁所以我就唔買啦。因為我覺得呢個唔係我心之所屬嘅一個買賣啊，咁所以咧我就通常都唔買嘅。睇下嗰日心情好唔好啦，心情好好咪會買咯。但係其他一般時間我都係買一啲衫啊，呢啲即係 standard 唔使抽，唔使用自己運氣嚟去做嘅買嘅嘢咯，咁樣係啦。演唱會啲 trading 卡好醜啊，但係。即係通常都唔係自拍噶咯，嗰啲卡，所以我覺得冇乜買邊好官方嘅咩？啲全部都係就係試嗰件衫，就企喺個背景前面，係啦，即係唔係冇乜收藏價值啊。好係咩？嗰啲真係廢紙嚟嘅喎，同佢印出嚟嗰啲相一樣，即係嗰啲相係冇乜用。講起呢樣嘢，就係你點樣睇小卡呢一件事咧？但係自拍嘅卡靚嘅話，我會買咯。即係我使過最多錢買嘅一張卡，應該係300蚊。300蚊都唔係好多咗一卡啦，卡嘅實即係睇下嗰期嘅卡價係點嘅啫嘛，有啲係好貴嘅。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啊？因為我即係例如買卡嘅人，冇錯，買特典嗰啲咧有啲好貴噶嘛，即係可能嗰一張由日本身影得好靚嘅，即係好似嗰陣時咧 Seraphim 嚟香港啦，跟住金彩媛嘅嗰張送卡啦，因為佢有泳區，跟住又托住個頭，跟住有短頭髮，個髮型又靚咁樣啦，跟住張卡就炒到好貴咯，好似成300-400蚊一張。但係好似唔同成員有唔同價錢噶嘛，即係最貴嗰啲可能可以去到好貴喎，同埋有啲係點講咧？有啲係少有啲噶嘛，即係好似之前 JK 有張卡都係炒到好貴嘅咯，我知。
但係嗰張紙嚟嘅啫喎。咁但係當所有人都買嗰陣，你就會想儲噶啦嘛，即係有啲 FOMO 嘅感覺咯。有啲 FOMO 嘅。係啊，即係買小卡係有少少 FOMO 嘅咯，即係見到人哋儲睇成個，你又會想要。但係我已經戒咗呢個習慣，我基本上冇乜點儲過小卡啦。但係你係會直接買張卡，你唔會買個 album，因為通常都係喺個 album 嗰度，即係點樣去每一張嗰張卡。咁講咧，我會抽一次咯，跟住我抽一次抽唔到就直接去買張卡咯，唔會嘥時間嘥錢喺嗰度慢慢抽咯。咁你會喺咩門路度買啊？呢啲嘢 IG 或者 Carousel 咯，但係有啲 WhatsApp group 噶咯，即係追星嗰啲 WhatsApp group 咧，啲人會放卡噶，係。咁講起啲 album 咧，就想知道一下，就係你知而家啲 idol 咧，嗰啲 album 咧係一個 album 會出五花八門好多種系列嘅版本啦，咁樣。咁你哋點樣睇咧？你會唔會包晒咧？每一次？我已經好耐冇試過買包晒成 set 嘅 album，即係我會喺咁多個裡面揀一個我最中意嘅 concept，跟住買嗰一本咯。即係可能呢一度呢一個係田園風，跟住另一個係行型格風，即係每本 album 都有唔同嘅風格嘅。係。咁我就揀我最中意嗰 set 相嘅嗰本 album 嚟買咯。依家嘅習慣係，但我之前係有試過買晒成 set 嘅，但係嗰陣時已經係 IZ*ONE 買 Panorama 最後一張專嗰度我就買晒成 set 咯。你淨係嗰一次買晒？係啊，之後我都之前同之後我都冇買晒成 set。好理性喎。嚇咁嗰次係真係最後我先買啫嘛。係。即係如果唔係我唔會，我都應該都唔會買晒成 set。我每次都係全包。嚇！但係咁咪使好多錢，跟住屋企又冇訂擺喎。係啊，但係每一 set 都有啲唔同噶嘛，即係佢嗰個入邊本嘢又唔同啦，張卡又，但係你唔會揭出嚟睇噶嘛？會，嗰日會揭出嚟睇。我將所有嘅卡咧都抽晒出嚟，跟住擺喺一本卡簿入邊啊。但係我都唔會有時間攞出嚟揭咯。哦，所以你就覺得唔揭，所以就冇呢一個點解要買晒一 set 咁樣？咁但係你啱先又話，如果嗰啲卡你都想收一 set 咁樣。我唔會收一 set 嘅，即係會收最靚嗰張咯，或者係我睇真係好想要嗰張我先買咯，即係可能我依家有嘅卡可能係30張以內咯，嗰本簿係都係30張以內咯。我已經放咗好多出去咯，因為嗰陣時已經開始脫咗呢個卡慳咁滯，淨係留翻啲我覺得最值得收藏嘅卡。哦，我到而家今時今日為止，我由 Day One 追 BTS 嘅時候已經係會包晒。成 set，即係唔係成 set 小卡嗰啲啊，因為佢可能你當7個人每人有7張咁樣，都有成49張。但係佢例如如果佢呢一個 album 佢出4個 version， 我就會買晒4個 version 咯。係啊，即係我覺得咁樣我支持緊佢啊嘛，即係我用我嘅錢行動證明啊，我好愛佢哋㗎。真係唔使使咁多錢㗎嘛，我買一張。佢屋企應該係 BTS 嘅一個通食。但係你買一張都可以衝緊銷量噶嘛，唔使買咁多張。你買4張可以衝4個銷量。咁人哋買簽售嗰啲夠買成1000張咁樣，你又唔會跟住人哋買成1000張。咁我冇呢個財力可以買錢，即係個個嘅財力都唔一樣。但係於佢嚟講咧，支持個 artist 咧，似乎係一個藉口咯。佢淨係想要晒食 set 啫。都唔係嘅，即係咁講，即係咁都係我本住都係嗰個心態啦。我覺得唔買，我之後會後悔唔買咯。同埋佢包成 set 咁樣買咧，但係佢唔會升值噶，會有特典噶嘛，即係咁講。你蚊人價咪都，即係一人一半。真係試過，我中學嗰陣有㗎，即係我哋買晒成 set 就會有成 set 特典啊嘛。咁我哋每個人中意嘅成員都唔一樣啦，咁我哋就要翻嗰幾個成員嘅特典，跟住我哋一齊每人買一本咁樣夾埋成 set 買。好有用喎，慳錢啊！我覺得呢個都可能係同年紀有好關係。即係因為學生黨就會即係喺錢嘅角度嚟到講，都有啲嘅限制嘅，都有啲理智嘅。咁但係作為一個上班族嚟到講，就係我自己嘅係可以去到控制我嘅金錢。咁所以咧，我就同埋我冇咩消遣啦。咁所以就可以用呢一個嘅錢嚟到喺追星呢件事上面就多啲咯。我覺得係希望有一日你都感受到我嘅快樂。我而家都好快樂噶，但係我有一路 keep 住追星啦。咁我現身都有朋友要使錢入嘛，即係我唔會淨係局限喺嗰個追星嗰度，啲錢要好好咁樣分配開咯。係，咁睇嚟你現身都幾充實。係，咁我哋解唔到呢件事，因為 J-pop 係唔使冇乜小卡嘅成分要抽嘅，但係會升值噶喎，有啲卡。
我有次係但係冇小卡要抽，佢都會出好多 version 㗎。佢會出 album，但係對於我呢一個冇乜物慾，即係你哋話啫，我冇乜物慾嘅情況之下，我係唔會買 album。但係日本嘅專輯係貴過韓國啲專輯好多噶，即係你買同一個 artist 嘅 album，日本都貴啲。日本嘅 album 係係真係貴好多係㗎。我覺得個 album 對於我嚟講只有收藏價值，沒有實用嘅用途。咁但係喺冇實用嘅用途情況之下，我就唔會買個 album。所以我係一本 album 都冇。日本日本都冇，咁你好要話自己係叫你石屎啊，都要一本。咁你攞應援嗰陣，人哋叫你證明你係啱啊！你點樣證明你係佢嘅 fans 啊？你連一本 album 都我有整應援咯，但係即係你會寧願攞啲錢去整應援都唔買 album。係啊，即係你就唔消費。因為對於我嚟講，我整應援即係例如我整 keychain、整貼紙嗰啲，起碼真係叫用得到啊嘛。但係本 album 對於我嚟講就係一隻碟再加一個即係個殼加隻碟，係啦個殼加隻碟咁，跟住隻碟我唔會無時啦啦攞個 CD 機嚟聽。但係你擺喺度就係開心噶啦嘛，即係我擺本嘢喺度，到時有實感喎。你哋有冇 CD 機啊？有啊，有啊， OK，繼續啊。有啊，唔會用咯。咁你都有 CD 機咯喎，咁點解唔會用啊？唔會開嚟用噶嘛，我用 Spotify 聽咪得咯。啱嘛？嚇！啱嘛？即係雖然個音質係有分別，但係我對音質嘅要求好唔高咯，即係我就係聽到就得噶咯。嚇！咁啊，我哋冇得喺屋企滾嗰啲音樂噶喎。都唔使滾噶，咁你都可以得閒攞出嚟聽下噶，唔得嘅咩？咁我用電視機開 Spotify 播咪得咯，我唔使特登拆嚟碟出嚟。哦，我開始有啲理解點解而家嗰啲 K-pop 嗰啲公司開始出嗰啲冇隻碟喺入邊嘅 album 啊。我嗰啲 keychain 一 Keychain 啊插個耳機落直接聽嗰啲。反正你哋都唔會攞出嚟聽 CD，咁整隻 CD 出嚟做咩？整隻 CD 都要 cost 噶嘛，我整第二樣嘢好過啦。 CD 好平啫嘛，咁都要整嘅啊！即係咁，你如果嗰啲人簽售買幾百隻，佢都要整幾百隻 CD 啊！即係咁但係你冇一隻 CD 咪冇咗個意思咯，冇一隻碟嘅喎，咁你仲買咩？咁你買翻去都唔聽噶啦，咁樣有意思咪叫啫。 photo book 咯，你嗰個唔叫 album。係啦，咁就唔係 album 啦，咁就係即係唔係咯，我就都覺得呢樣嘢幾搞笑咯。甚至乎我以為你哋係冇 CD 機，所以就會有一個感覺就係我買隻 CD 嚟做咩咧？我都冇 CD 機，我唔會聽咯。點知原來結果係有 CD 機，然之後但係覺得自己唔會攞個 CD 機嚟播嗰隻碟，所以覺得隻碟冇用。我就覺得呢個係幾搞笑嘅一個 situation 啊，係咯，就覺得有少少衝擊到我嘅呢個思想，因為我真係會用嘅，我真係會屎忽痕嘅時候攞隻碟出嚟，跟住然之後就聽，跟住然之後就會收翻埋咁樣咯。屎忽痕應該都唔會屎忽痕到去打開個 CD 機，跟住塞隻碟落去。我特登喺個櫃度抄翻本 album 出嚟揭開佢，跟住攞隻 CD 出嚟塞咗落去，跟住要唔識用個 CD 機，之後我入咗落去，係啊，好唔中意用 CD。打開咗佢放隻碟落去，跟住撳翻佢入去，但係佢唔識自己播喎。點會啊？要撳掣，要撳好多掣嘅喎。呢部 CD 咁有少少 cam，咩嗰啲 CD 機係真係咁噶嘛？音響嗰啲咁呢個掣就係嘅喎。撳翻入隻碟落去，跟住要撳播定唔知撳咩咁啊？咁好難咩？咁係咯，我唔識用啊，嚇！好難咯。我已經好耐冇打開過個 CD 即係你識得用電腦呢啲咁複雜嘅 machine，但係唔識得用 CD 機呢啲撳一個。啊！一定要學用 CD 機噶嘛。都咁我用電腦都聽到歌，做咩要開 CD 機咧？都冇錯，你都電話都你都講得冇錯，係唔啦，係好使學過。所以呢個就係你哋唔係咁買 album 嘅原因啦，係嘛？係佢啫。我喺以前即係唔撇除追星啦，但係我以前仲有玩 HiFi 嘅時候，我係會買碟嘅。但係雖然唔係追星嘅碟，我係有買碟 classical 嗰啲，聽嚟另一啲啦，唔係 classical 啦。咁 anyway 啦，因為嗰陣時係要將隻碟裏邊嘅資料過落去部 HiFi 機嗰度，你先至可以聽到 HiFi。咁所以嗰陣時就有買碟啦。但係自從冇玩 HiFi 之後咧，就冇再買碟啦，包括連 artist 嘅 album 都冇再買過。係呢個係同追星完全冇拉楞噶咯，係啦，完全唔係追緊一個星咯。
係啊，我 relate 唔到啊，成件事係啊。唔係咁，但係唔買 album 真係好匪夷所思咯。係咧，但係追星唔買 album，即係因為你買 album 先至係實際對於個星嚟我講嘅一個支持，你支持佢作品，所以你要欣賞佢呢件事，咁所以你用一個 album 去到話俾佢知啊，我好中意呢個你嘅作品，即係整應門呢嗰啲個星係唔會知噶嘛，即係但係你 album 嘅 sales 個星係會知噶嘛。即係韓國人咧係會隨身帶住本 album 喺街嘅咯，即係可能你有冇睇過咧？嗰陣時 Twice 唔知有個多言去其中一個綜藝節目啦，跟住有個中學生咁樣經過啦，跟住同佢講：我係你嘅 fans，跟住燒一打開攞本 album 出嚟，可唔可以幫我簽名？啊，真係隨身㗎，係咩啊？節目係組唔係啊？係真係㗎，嗰個人咧係喺屋企樓下撞到佢咯，因為。跟住一係去到屋企樓下，跟住見到多言喺隔離，跟住就話：哦，有你 album，我係你 fans，跟住打開個書包就係本 album 攞出嚟，可唔可以幫我簽名？佢哋真係會袋住本 album 喺身噶咯，即係韓國人係咁樣追星嘅。所以咧，我小學定中學嗰陣咧，我都有幻想過，可能我有一日喺香港會撞到個 artist，所以我每日要袋住本 album 出街嘅。所以呢個係一個儀式感嚟嘅，幾 Q 啊！你呢一個嘅諗法，唔係即係都會有啲人帶錫佢下部嘛。咁你唔會想像到佢有陣時喺香港出現，即係之前子瑜都有嚟香港，唔知啲人喺街撞到定係真係有呢個可能噶咯？呢個世界咩都有可能噶嘛？你都講得好公道，係咯，袋住張小卡喺身，你都可能會撞到個 artist 叫佢幫你簽名，好衝擊啊！你睇下佢而家個樣係難以置信嘅樣子，呢啲叫做希望在明天啊！呢啲叫做機會係好值，機會係留俾我啲個 artist 我都唔知佢咩樣，idol 我點會知佢咩樣啫？你又真，你都公道，又搏唔到，我都唔知講咩好啦。咁係咯，我唔知講咩好。咁不如我哋試下轉一個話題啊！既然我哋都唔知講咩好，咁就係咧，你覺得你為追星呢件事，或者為你嘅偶像做過最瘋狂嘅一件事係啲乜嘢？我講先啦。咁既然大家咁沉默，我就係嗰陣時咧，去呢一個韓國睇 BTS 嘅演唱會啦。咁然之後咧，就係去咗排佢哋個 pop up store，因為佢哋喺我唔記得咗嗰個 exactly 嘅地址喺邊度，佢哋就搞咗個 pop up store 啦。咁然之後，因為佢哋咁啱咧，我去嘅前一日 BTS 嘅成員去咗個 pop up store 啦，所以第二日係超多人排隊啦。跟住然之後，我係排咗7個鐘頭，我先至排到入去個 pop up store 裏面。即係然之後，咁當然排到入去，咁我梗係要買嘢啦。我排咗7個鐘，唔係買嘢啊嘛。即係呢個就係我其中一個，我覺得自己都幾瘋狂。再加埋啱先就係另外嗰個就係我喺6點鐘去到亞博排隊買 merch 呢件事，我都覺得係幾瘋狂嘅。即係對於我嚟講，我都算係一個溫柔，即係又唔係咁瘋狂嘅粉絲啦。但係對於我嚟講，我覺得我做嘅最瘋狂嘅事就係排嗰7個鐘頭嘅隊，同埋6點鐘就去到呢一個亞博嗰度排 merch 呢兩件事啊。同溫柔有咩關係啊？即係唔粗暴咯，即係咁。追星可以同溫柔扯得上關係嘅咩？唔係有啲人追星嘅方法好粗暴嘅，哦，即係嗰啲衝上嗰啲插隊嗰啲，咁都幾溫柔嘅。係 verify。好啊，瘋狂啊！其實又冇話好瘋狂嘅啫喎，即係嚟嚟去去都係嗰啲噶啦，睇下演唱會啊，最癲去日本旅行嗰陣咯，即係同屋企人去嘅。但係咧，因為 Seventeen 嗰陣有個 museum 喺嗰度啦，跟住但係佢要唔知日本電話定地址先可以買到嗰啲飛入去個 museum 嗰度，好麻煩嘅。總之就係，跟住我就託咗好多個人啦，跟住叫佢哋可唔可以借個電話俾我啊？跟住即係喺日本讀書嗰啲，唔係啊，日本讀書嘅人，跟住叫佢哋借電話俾我買啊，跟住叫佢幫我買，因為要去 Seven 唔知俾錢嗰啲嘢，總之好麻煩啦。跟住咧就唔知問佢哋借電話搞會員 membership 啦，跟住又要買嗰張飛啦，跟住去到嗰度仲要自己去睇嗰個展咯，自己一個人撇甩成屋人，係啊，即係你要特登，好似仲要有時間限制，幾點要去到嗰個位音嗰啲咧，跟住仲要同屋企人去旅行嘅情況之下，走咗去嗰度睇展咯。係咁你已經算係嗰陣時係中六考完 DSE 之後，即係其實都未去到好癲嘅啫。不過去外國追星已經對我嚟講係好癲嘅一樣嘢嚟咯。係，但我未試過嗰啲咩特種兵行程嗰啲太誇張啦。嗰啲要等留翻下一次揾人講下特種兵行程，係48小時內係啊，韓國咁樣，嗰啲就真係瘋狂啊！係啊，嗰啲真係癲嗰啲，我係理解唔到點解會有人咁做。雖然可能有一日我都會做得出。死啦！你講完
你哋咁講完，我真係覺得我自己理性度唔好似俾你咁講到，好似我理性度唔係一個 fans 咁樣，要出事嘅。你只係一個 casual 嘅 listener 咋？你係音飯嚟喎。我就係會，因為我係嗰啲即係準時排去買飛，跟住就結束這個回合嗰啲人。係咧，你又唔買 merch 啦，即係你唔會早到啦。跟住之後你又唔會買 album 啊，係又唔買 album 啦。因為對於我嚟講冇實用性咯。係，咁你其實只係一個好 casual 嘅 listener 啫，都唔可以叫自己做。但係會整唔係，但係我會整應援同埋佢哋出新歌，我都係第一時間就去聽嗰啲人嚟嘅。好老實講，但係呢個係好正常嘅人都會做嘅事啊。你整應援，我覺得某程度上係因為你中意整呢啲手工嘢。手工嘢呢。個 true 嘅，呢個都 true 嘅，但係我都想分享嘅。係講啊，唔係，我佢哋三第一個應點啊，應尾啊。哦，但係啲人係話整應援要好多錢噶嘛，即係你睇香港嗰啲咧，可能整係咯要成幾萬蚊咁樣，即係你又唔係做嗰啲幾萬蚊嘅應援啊嘛，我唔係做嗰啲檢係咯應援啊，咪話即係都唔係好瘋狂啫。咁你整應援會幾多錢咧？大概做一次，你會首先你會整啲咩品項，同埋你會整幾多數量先？刺青貼紙，跟住之後手幅。但係呢一度我諗最大嘅 cost 其實係個 time cost。全部都自己整。我梗係揾人印啦，但係自己畫同埋自己砌。咁嗰度可能喺我未翻工之前啦，咁就應該整呢3樣嘢，就整咗2個星期。咁跟住然之後到 production 可能就1個禮拜就已經搞掂。咁即係你整咗幾多份同埋幾多錢？我整咗應該少於港紙500蚊，我唔係好記得實際嗰個，少於500蚊，係好少噶，係咯，好少。好少嘅啫，因為我驚排真係，同埋好多好重我驚。哦，都係嘅，即係要攞住一大袋，好似聖誕老人咁樣，一唔得。但係你係攞演唱會嗰派，因為我整應援係佢哋唔知幾多週年嗰啲咧，即係印翻啲 Polaroid 出嚟啊，跟住開始寄俾嗰啲人。哦，即係好方便嘅啫。你係電子，你係網上派。唔係啊，係即係點講咧？唔係現實派咯，即係我係印咗張真嘅嘢出嚟嘅，即係印咗成 set Polaroid 咁樣，跟住就叫人哋俾郵費，跟住直接寄俾佢。即係你有個皮喎。係嗰度就同人講啊，我而家整咗啲咁嘅嘢啊，所以你話就嚟晒啦，我會寄俾你啊。係啊，就係嗰啲咯，咁方便好多嘛，又唔使自己拎出去。因為我係一個好怕醜嘅人啦，咁所以當怕手更加用呢個。我都要講埋先，俾我講埋先。Sorry，因為當其時咧睇嗰個 concert 咧係仲有一大班 friend 陪我去睇嘅，咁所以基本上我就係做整完嗰個啦。咁派呢個動作咧係我啲 friend 嗰日去到現場喺我手上度即係攞咗一啲 merch 啦，唔係 merch 添，攞咗應援物，跟住要周圍派咁樣咯。所以唔派個動作唔係我自己本人去做嘅，我就係負責整嘅啫。係，仲要假手於人幫佢派添。係因為我太怕醜啦。我做唔到走去人哋面前，跟住然之後嚟。但係啲人唔係話追星嗰都會 ED 嘅咩？係咯，飲咗酒就會醫咯，追星唔會醫咯。係咁另一個故事，若之後事如何啊？請看呢一個下回分解。咁好啦，咁而家有個情景題啦。如果假設當咧食一條蟲就可以俾你去後台同你個星見15分鐘，咁你會唔會肯食咧？係有得互動嘅。係啊，總之15分鐘之內你做咩都得噶啦，食一條蟲。食咩蟲先？死嘅。生噶可能係。生嘅咩蟲先？唔知噶，總之蟲咯。你咩蟲會食啊？你唔好同我講冬蟲夏草你會食啊？係即係咁。咩唔會叫我食咩殺噶嗬3月近走喎呢邊。話會唔會叫你食曱甴先咯？熟嘅曱甴係有冇毒噶？我唔知。啲自熟嘅曱甴啊，你睇下會唔會死咗先噶嘛？就少啲唔死啦。總之你會死嘅我要食咯。只要唔會死就會食。就為咗見嗰粒星15分鐘，你會食。係啊。吓，15分鐘好寶貴喎！你簽售買幾廿本磚都見唔到15分鐘啦，係咪啊？你互動我仲要 true 嘅，爭好遠喎！食粒蟲嘅 cost 嘅，即係嘅 cost 唔係好大咯，係咪啊？只要唔會死。你可唔可以喺個鏡頭面前佢同攞住個咪講一次，為咗見粒星15分鐘，你會食蟲？好啊。我會我係會為咗見粒星15分鐘食隻蟲咯。先唔會嘅咩？係咪？
死咗嘅話可以接受咯，生嘅話就不了。好。咁 Chloe 咧，你會唔會為咗見 idol，為咗見到佢真樣啊，食蟲？生嘅唔可以，熟嘅可以。咁啊，即係一樣講。為咗見 idol，我可以食一隻生，唔係蟲。我可以食一隻熟嘅蟲。我係唔會為咗見 J-Hope 而食一隻熟嘅蟲噶，佢哋黐線噶。點解啊？蟲好抵咯，但係蟲食一隻一隻啫喎，你可以就咁咬完之後，你哋都撥水完。咁核突。都識嘅咁好嘢噶嘛，即係諗下你食咗都唔知啦，打碎佢。即係你諗下，內地人都食咁多炸昆蟲啦，你都法國有蝸牛啦。咁，但係我真係唔得咯。咁如果要為咗要見 idol，要你戴 con 15分鐘得唔得？要塞入隻眼入邊，你最深嘅恐懼，咁得唔得啊？可以，都得啊，乜都得咯，簡直得唔得？唔得，食嘅蟲唔得，食生嘅蟲唔得，食屎唔得。哦，我應該一開始就問食屎，食屎唔得啊！呢個太誇張咯，呢個一定唔得咯。食屎唔得，為咗件 Seventeen 食屎，一百 percent 唔得。你諗下，你食完屎之後，你見 Seventeen 嘅時候，你個口臭噶喎。咁唔係呢個問題咯，你呢個太誇張咯，完全唔係呢個問題，係本身就唔會擺得落口咯。你呢個係我想食蛋嘅故事嚟噶。咁我清上豆。係咯，唔得咯，一定應該冇人會咁做咯，我覺得。OK，大家會唔會為咗見自己嘅偶像食屎呢？呢個係開放題目，大家可以喺留言嗰度話翻俾我哋知。我哋都想知道究竟大家會唔會為咗見個 idol 食屎噶？係。咁然之後就係啱先都有講到啦，大家睇演唱會，咁就話大家就預咗張飛2000蚊，咁樣然之後咁你哋係唔會買黃牛嘅，亦會買黃牛嘅。我唔知嗰啲算唔算黃牛咯，即係但係佢會喺本身嘅價錢上面加多啲咯，即係可能1799嘅飛佢賣2600咁樣咯。咁樣都唔係黃牛，吓，爭好少啫喎，爭個都爭差唔多1000蚊嘅啦喎。你可以接受嘅 range 係幾多？1000蚊內，即係加1000蚊內。係啊，唔係但係其實睇咩位咯，即係通常都係睇個位中唔中啊，跟住前唔前咁咯。即係如果佢個位係中間偏前嘅話，我覺得1000蚊內係接受到。但係我目前為止買過即係貴過原價嘅飛，應該都係買過2次。2次。我係冇試過買黃牛嘅。咁係你實力 OK 可以搶到飛啫。咁你冇諗過啲搶唔到飛嘅 unlucky 嘅人係咩感受？係喎，但係咧，我就算搶唔到咧，我都冇一個慾望要去買黃牛。但係唔一定係黃牛噶嘛，有啲人係內部飛嚟嘅。你覺得嗰啲又係咪？嗰啲都算係，嗰啲又算係黃牛？咁樣我嘅standard 就係只要佢唔係原價就係黃牛啊。就呢個散米個，呢一句好有西原價就係黃牛。咁但係咁內部飛嗰啲人唔一定係加咗錢噶，咁但係內部飛都好多人買啦，咁啊即係全部人都係買到冇咯。人哋買唔代表佢要買啊。唔係咁，但係你冇買唔到飛喎，咁你都唔會買內部。我好隨緣噶喎，如果我嗰個即係個演唱會我買唔到嘅話，咁我就覺得係我冇緣睇呢個演唱會。係啊，我下多係我想睇嘅慾望會大過我覺得佢同佢有冇緣咯，即係可能冇下次咧，即係咁講。你都公道，即係有啲會解散噶嘛，即係你要驚你睇唔到今次，跟住就冇下次。有啲會入獄啦，同埋 Oh no！呢個唔知道意外同埋聽日邊個會嚟先噶嘛，係咪？係咯，所以買內部都可以接受啦，唔係啊？咁你內部飛都係叫做一個渠道可以買飛噶，你好難揾到原價放翻出嚟俾你嘅好入噶。我上次真係揾到原價。你嗰啲係咪冇人買？好原價。好啊，阿杜冇人買，問好。我唔知你睇緊阿杜。我都唔知喎，即係咁講，我唔熟日本嗰啲咯，即係韓國嗰啲，如果冇人買係會平過原價添噶嘛。我係有買過平過原價嘅飛入場睇嘅啦，即係佢會跌到平過原價。嗰次買咩咧？唔記得咗啦。總之係有一場演唱會係平過原價入場睇，好似就係 LE SSERAFIM。哦，LE SSERAFIM 平過
最近我講呢啲講得嘅講得嘅，哦，佢係即係咧係內部飛嚟㗎啦，但係咧嗰個人就出話有特價飛，因為嗰啲位咧係同另一個平啲嘅區係隔咗條走廊嘅啫，跟住所以就嗰個位係啊就賣唔出，跟住就賣咗低過原價，但係係 TIP 飛嚟。但係本身而家好多飛都係你唔到攞到張飛，你都唔知道坐邊個位嘅喎。咁點樣去到操作呢件事啊？內部飛唔係即係你話啱先話，因為隔咗一條走廊就所以嗰啲飛就賣唔出啊嘛。但係你本身你未開票之前，你都唔知道自己係嗰個位㗎。知㗎，內部飛會講㗎咯，即係嗰啲係你純粹 City Line 撳飛嗰陣睇唔到啫嘛，係即係你撳完嗰下俾錢之前你會睇到咁。咁但係嗰陣時我撳到我就直接買啦，我唔會諗係咩位㗎啦嘛。咁但係如果買內部飛我就會 consider 埋佢係咩位。咁但係黃牛嘅話你即係街出面嗰啲信唔過㗎嘛，即係最多都係揾啲可靠嘅內部飛咯。最近喺 First 好好笑喎、最近我唔知道嗰啲人係真係放飛啊，定係流量密碼嚟嘅。總之佢就會話咧自己唔知因為咩事，所以就睇唔到個演唱會，所以放飛啊。哦，但係嗰啲理由係好奇怪，似突然之間大咗肚啊，睇唔到。試過啊！嗰陣時咧睇 TG Group 嘅人買飛啦，好似唔知睇邊個演唱會啦，跟住咧之後 DM 問佢咁樣，佢話放單丁嘅飛，跟住咧我就問佢啦，跟住佢就話咩俾條女飛咗啦，跟住個女仔唔知同你睇啦，跟住就話依家多咗張飛，所以買原價放翻出嚟啦。跟住咧我 send 俾我啲 friend 咧，佢就話呢個應該係呃蝦條嘅，唔好覆佢啦，跟住就落咗。而家係勁多呢，完全係唔知點解會出現嘅理由。唔係啊，但係真係會有人落答噶咯呢啲，有人信咯，有人信咯，因為佢真係講到好，即係我覺得層咁樣。本身佢哋一開始咧嘅時候，呢個 trend 一開始嘅時候，我都信地嘅。但係後尾啲理由越嚟越誇張之後咧，我就覺得呢個應該係一個流量密碼喺 Fresh 上面，但係啲圖係真係放飛咩大咗肚，仲要攞張超聲波相咧擺落去，跟住就話咩所以要放飛啊，睇唔到啦。跟住仲有啲係咩啊？會影響人睇演唱會嘅咩？我都唔知啊。即係有啲我自己跛咗喺醫院啊，又睇。呢個我睇過啊，跛咗喺醫院嗰個，佢影咗張相出嚟啊嘛，跟住話自己睇唔到演唱會，但係個演唱會好似係半年之後噶。係啊，好咁幾個笑嘅放飛嘅理由啊！我覺得俾人飛咗，所以要放張飛咯。呢個好 make sense 啦，係 make sense 啊！因為我真係試過咯，即係因為我本身買咗2張飛，嗰陣時去睇 Bruno Mars 嘅演唱會喺香港啦，跟住然之後真係俾人飛咗啦。咁然之後我嗰一瞬間係有諗過，我究竟係要揾一個人陪我去睇啊，定係將飛放咗佢啊？最後我係選擇揾我妹同我一齊去睇啦。係啊，係我張初音嘅飛啊，哈哈。依家要諗下呢個問題啦，諗住放翻出去定係揾人同？我已經會求其揾個 friend 捉佢一齊睇，但係我啲 friend 已知嘅 friend 都已經買咗飛。哦，喺呢度麼？你唔要一位對睇初音演唱會好唔好啊？你哦，一於咁話，係你可以同大家講俾係攞咪講，你要你招一位同伴陪你去睇。11月8號亞博嘅初音，我應該係我唔記得我自己邊一區啦。總之我仲有一張飛喺度啦，有冇人想嚟睇？有人，一定有人嘅。係啊，我相信喺觀眾入邊一定有人想睇初音演唱會，可以聯絡 Understand TV，我哋會幫你match 翻 Koey 嘅，係啦咁樣，係咯。交友平台而家做，係啊，幫你做埋交友平台。唔係，我覺得咧分手所以放飛呢個咧都叫做 make sense。但係咩大體波乜嘢事係咩？乜嘢跌跛隻腳啊嗰啲咧，都係覺得冇體驗過，所以理解不能啊。係理解唔到點解分手要放飛。咁你唔通你同你前男友去睇咩？咁唔係，咁唔一定噶嘛，即係你一定會揾到 friend 同你去睇噶。呢個可能係 E 人，E 人同 I 人嘅分別嚟噶，係咁。然之後最後嘅問題就係，你覺得追星呢件事上面有冇話即係帶俾你啲咩？或者你有冇試過就係覺得有啲乜嘢嘢你係後悔自己即係喺買咗啲乜嘢嘢啊？或者你後悔自己冇買過啲咩嘢咁樣？喺淨係金錢觀呢個大題目裏面。有啊，一定。可唔可以分享下？冇去到嗰啲演唱會咯，即係
中一嗰陣，IZONE 有嚟香港嘅，跟住嗰陣時咧係佢哋最後一次，亦都係第一次嚟香港。我嗰陣時係諗住咧，我冇諗過有 Covid 㗎啦，跟住嗰陣時諗住，唉，仲有幾年應該點都會再嚟嘅，仲有 Mama 嗰啲㗎嘛，跟住就冇睇到啦。跟住結果咧，之後就冇再見到。即係佢解散之前都冇再試過見到真人啦，之餘仲要解散咗之後都冇乜機會可以睇得晒12個人嘅演唱會咁樣咯，即係真係好後悔咯！嗰陣時咧喺度諗緊點解中一嘅時候有 budget 都冇去到咯，即係嗰陣時仲要有 friend 留我一齊去睇噶啦，跟住同佢講啊應該好多人會有下次嘅，跟住咧嗰陣時又覺得好似唔係好值得使咁多錢咧，因為係要坐山頂。跟住，但係依家發現咧，其實嗰陣時坐山頂係值嘅咯，因為都係亞博啫，即係亞博嘅山頂都可以接受啦，同埋係之後真係睇唔翻咯。跟住嗰啲歌咧，你聽唔翻 live 咯，因為佢解散之前係冇試過再有 offline 嘅活動，which 係我覺得之後嘅演唱會咧，就係每一次想睇會 influence 到你就算買內部飛都去睇嘅一個因素咯，就係因為之前你 miss 過一個睇唔翻嘅演唱會。但係如果你話買嘢嗰啲買多咗一定有噶啦，真係買唔翻出去，之後就而家都屋企有成箱喺度咁樣咯。即係所以就會買少啲啦而家。我覺得佢呢個講得好好啊，好動容啊。吓，你冇試過睇唔到個演唱會，跟住睇唔翻？Touchwood 就未試過咯，因為佢哋仲活動緊。咁係因為大家都唔追限定團咯，但係追限定團好辛苦，即係啲人話追 IOI 嗰啲你都睇唔翻噶啦。係啊，即係但係我都有好多 friend 係中意追限定團，所以佢哋都即係全部人都之後就個個都話追完呢團限定之後就唔再追限定團，但係下一次有選秀嗰陣又走咗去睇咯，即係大家都係咁樣。但係我係真係好決斷咁樣決定唔再追限定團嘅，所以咧因為太痛係。即係嗰陣時解散演唱會，我係睇 online 版本噶啦，跟住咧係真係抽離唔到咯，喊咗3日3夜，差唔多啦。即係你諗下，你追咗咁耐，跟住無啦啦話解散，但係本身係有假希望，係話可以續到約，所以就最慘係有個假希望。係啊，跟住你到解散咗，你都仲有假希望，所以就冇啊。都係成日久唔久又話要出嚟重組嗰啲係啊，好辛苦啊追限定團。只要唔追限定團就應該冇呢啲煩惱噶啦。冇呢啲煩惱住，冇呢啲煩惱住。係 Touchwood 即係嘅 artist 都係限定嘅，都仲會動中嘅，係啦，係長長久久啊，希望長長久久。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我都幾同意你嘅講法嘅，因為就係正如我一開始喺今日嘅節目嘅一開始就係講啦，就係我唔想令到自己翻去之後後悔，所以就會係好珍惜我去到睇演唱會嘅機會同埋去買嘢嘅機會啦。因為我覺得咧錢咧係可以再揾過嘅，但係咧嗰一刻如果我冇做到嗰個決定咧，我翻去係冇得再改變呢件事啦。咁所以就係我就會喺有控制嘅情況底下，去到幫自己做一個快樂嘅回憶咯，就係咁樣。即係對於呢個追星嘅金錢觀嚟講，我係咁樣睇嘅。有控制，咁樣係有控制噶，好似係喺我能力範圍裡面咯。即係能力範圍以外你就負債噶啦嘛。係啊，好難喺能力範圍追嘅。因為有啲人真係會不惜一切，即係例如佢要睇晒咁多場演唱會，又或者去晒咁多場簽售，呢啲可能係佢能力範圍以外噶嘛。但係佢因為嗰一下佢真係失去咗呢一個控制，咁佢真係會去到千方百計去到做呢件事。有啲人可能問屋企人借，有啲可能問出面嘅人借。但係我覺得咁樣係違反咗追星本身就係自己嘅一個喺自己嘅控制裏面嘅一個娛樂嘅呢件事咯。即係我覺得唔應該成為你要有啲追星，然後有啲嘢要令到你個人生現實世界嘅生活裏面受到影響嘅嘢啦。係啊。係啊，如果唔係咁，你真係要還債咁點啊？即係還唔起咁。唔係，所以我係唔會申請信用卡嘅咯。即係我係到而家都冇信用卡嘅，因為我覺得我會使大咗咯，所以冇信用卡好似安全啲。唔緊要啦，而家有好多 debit 卡，係啊，都唔一定要有。係啊，我係 debit 卡嘅，所以安全啲嘅感覺上唔會使大咗。雖然我追星都好理性，但係點都唔夠你理性啊。係。咁你有冇後悔啊？我冇後悔，因為首先我已經使好少錢。嚇！咁但係你冇後悔，你冇使到嗰嚿錢嘅咩？係咯，冇後悔冇。嗱，首先我想去嘅演唱會，我基本上係冇 miss 過嘅，即係我都成功攞到飛嘅，咁所以我係冇後悔
去唔到邊場演唱會，或者係冇後悔冇使啲咩錢，所以得唔到啲乜嘢快樂咁樣。正如啱啱所講 merge 嗰啲嘢咧，對於我嚟講咧，我係冇乜呢一個 merge 嘅物慾，咁所以我都唔會話後悔冇買到啲咩 merge。我唯一一個可能有少少後悔少少就係舊年有話 sorry 有一個 merge 係嗰粒麻雀，我覺得嗰粒麻雀係個 design 好靚，同埋即係都頗有紀念價值。咁但係當然我係買唔到啦，因為我唔想食人哋嘅炒價，亦都冇呢個意欲去排到好前，即係好早去排隊去買咁樣。又唔會話後悔，純粹係如果擁有嘅話就會覺得係一個 bonus 咯。擁有唔到嘅話就順其自然啦。好啊！喺呢度呼籲大家理智追星，量力而為嚇，感受追星嘅快樂之餘，都要顧及自己嘅現實世界嘅生活㗎。係啊，咁今日個節目咧就差唔多去到呢一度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係。你唔會當追星係一個投資嘅項目嚟嘅咩？即係你買完個 merch 翻嚟，跟住佢升值啦，咁你咪放翻出去。嗱，首先咧買 merch 咧，對於我嚟講唔係一個投資，即係我要放翻，你可以當佢係一個投資。我要放翻呢嚿嘢出去喎，我從擁有變咗做不擁有喎。咁但係你多咗錢喎，我要多錢，股票原理，我要多錢我就去買股票啦。咁你可以睇中一隻 merch，跟住睇住會升值，跟住你就可以買咗佢先。有噶喎，即係絕版手啦呢啲嘢。我覺得咧呢啲嘢咧，某程度上對於我嚟講係另一種黃牛嚟㗎。即係你覺得呢個係唔啱嘅。係啊，即係我追星，我買呢個 merch 翻嚟係為咗我自己開心，我自己 support artist，而唔係因為我要利用呢個 artist 呢一嚿 merch 嘅名氣而去賺錢。但好多人咁做喎，即係嗰陣時車人優咧拍咩啊？女神降臨嗰陣爆紅噶嘛，跟住佢啲卡無啦啦升咗幾倍咯啲錢。即係啲人係真係即刻升價咁樣炒翻晒出嚟咯啲卡，唔知90幾蚊定100蚊一張專卡咯，係傻咗。唔知道對於我嚟講，如果我真係追嗰個星嘅話，我就算佢嗰個 item 真係升到天價嘅話，我都未必會賣出去。即係你唔會放翻出去？我唔會咯。可能你未經歷過你升得好勁嗰啲。我在乎曾經，即係你係在乎曾經擁有嗰啲人，我就係要永遠擁有嗰啲人。我係曾經擁有嘅咁，真係。但係我冇炒翻出嚟。唔係，即係我理解，我係睇到呢個現象之後，有啲人係要賣翻出去賺錢嘅，咁即係我理解嘅，但係我自己唔會做咁解啫，就係咁。雖然我自己都冇乜點買。OK，好 good 噶，good 噶，good 噶。投資嘅嘢可升可跌，係咪先？都即係所以買升都係投資，都係投資嘅一種啊。即係好似等同啲人買 Pokemon 卡咁樣。咁你睇咗你升，可能10年後會同你諗下 BTS 第一代嘅 merch 可能啲人真係攞翻出嚟炒。咁就係咯，好有用個投資嚟嘅。你咁樣同你爸媽解釋我投資緊喎，即係可以化自己追星嘅。好似係讀 business 嘅嘢啦。呢啲幾個讀 business 嘅人係唔會咁樣諗嘅，我覺得。唔係，咁你要將你自己追星嘅行為合理化嗰陣，你就會咁樣說服自己投資緊啊咁樣。追星最合理嘅原因係㗎，追星最合理嘅原因係你開心啊嘛，唔係你投資啊嘛。唔係，咁我有知識嘅咗都會好開心。係啊，咁使錢要俾啲理由自己㗎嘛，我咪話我投資緊啊咁樣咯。我買緊，我投資緊我粒星啊咁樣。係一啖你個星塔房嗰個價增值嘅，即使一等次嘅，同股市一樣，價格可以急升可以急跌啊！大家要係審慎投資。即係追星呢樣都好似投資咁樣。我使唔使做翻個 risk profile 俾佢，跟住整翻個九細圖，即係睇下佢有冇同邊個 artist 撐太埋，係會撻有冇啲咩負面消息啊？係咪要整個有想講嘅手表係嗰個 artist 嘅負面消息實版都黑正，即係咩拍拖啊，乜都有噶，即係咩激隊友啊，跟住 reverse 唔覆人啊嗰啲啫，買咗俾人鬧我出過先，真係計噶咯 bubble。俾幾多錢月費？邊個升最抵？邊個覆得最多嗰啲咧？係啊，啲人真係會統計噶，係 statistic 嚟噶。唔係我理解會有人咁做嘅。唔係咁唔抵啊嘛！你諗下，如果我咧買咗一個 bubble，嗰粒星瘋狂一日出10個 message，另外一個星一個月都出唔到2個 message，我會覺得自己好唔抵啊嘛。係啊，所以咪投資咯，呢啲全部都係投資嚟喎，即係所有嘢都可以拎翻落去個 business work 嗰度。投資定投機呢個有啲太遠啦，係衰自己買個最離譜嘅 merch 係咩？
離譜嘅咩？有真你見過最離譜嘅咩？唔一定係要衣架，車人優衣架，真係好離譜咯！嘅，係啊，官方㗎，佢個樣啦，跟住加埋佢即係如個衫嗰啲係有個膊頭，跟住我心火熱嘅衣架嚟做咩？唔係，仲有好多好奇怪嘅㗎。咁但係冇用啊嘛，講先幾實用喎，幾實用喎，幾得意。有好多唔同奇怪嘅 merch 喎，但係一時三刻醒唔起咯。嗰陣時啲人鬧過好多嗰啲奇怪嘅 merch，數唔清，睇過太多咯，好醜樣嘅 merch 都見過好多咯。我真係好想知係邊個 design 嘅咯。我覺得我買過最後悔嘅 merch 係呢個 BTS 同呢個麥當勞聯名嘅一個帽，即係有個薯條，麥當勞薯條，跟住然之後上面有 BTS logo。咁你冇坐開心來餐嗰個？冇，覺得太核突啦。但係佢哋好樣衰，唔關樣唔樣衰事嘛。嗱，merch 係樣唔樣衰係粒星出嘅就要買噶啦嘛，有啲人。唔會啊，我唔會買咯，真係好核突啊！嗰個公仔，即係好似咧 BTS 咧有出過一個咧芭比系列嘅公仔噶，嗰個係極核突啊！即係日男人哋嗰個係 search 下唔使啦，唔使啦。總之就係好核突啦。總之就係大家都默認係核突到唔會有人想買啊。但係到最後都係會有人買噶嘛，結論係，即係所以要喺買揾翻個樣咩？我唔係啊，呢啲嘢係醜樣都會有人買噶咯，只要打住粒星嘅名。唔係你咁樣喎，你都認唔到邊個打邊個啦，係咪啊？即係 Sugar 咯，即係咁講，髮型唔一樣噶嘛，髮型唔一樣啫，但係呢好難講，呢7個人係 BTS 係咪啊？即係咁講係，我作為一個支持咧，我都真係睇完都已經係冷卻咗啊！我個心靈係好 off 啊！見到呢7個公仔，完全係一啲衝動都沒有。我覺得咧，如果連呢7個公仔都買嘅人咧，佢真係好 into 呢件事啊！真係要儲晒所有嘢咯，佢應該係啊，變態啊！直頭係用激人哋，變態點買得落手啊！大佬呢套嘢咧，你覺得醜樣嘅 merch 係唔應該有人買嘅？佢貼錢定個人嘅美觀都唔一樣，美感都唔一樣噶嘛？即係可能佢覺得靚咧，離晒譜。但係呢個真係呢個真係有啲抽象嘅，即係熱心而論係即係搞唔掂喎呢個，即係咁講。好似指責公仔。我已經自問係一個都幾唔理性，即係買 merch 嘅人啦。但係呢7個公仔，我雖然係當年我唔記得啦，但係我想還翻一對冇睇過呢個公仔嘅眼嚟喎，醜親我眼球，我覺得你識咗佢，你識咗佢啦，真係好惡心，即係咁咯。即係我覺得我都仲有一絲理智嘅，即係好似呢個 BTS 公仔咁核突咧，我係完全唔會買啊。醜樣嘅就唔買。係啊，真係你的樣子如何，原來都可以拋入個 merch 嘅咯。Your face，你啲消情有必如果啊？知咩事啦？即係咁講。